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傑啊。咁今日同大家嚟到 Lofoland 呢邊睇翻個兩房梗廚啦，罕有放盤嘅，咁一齊同大家入去睇下先。咁啊，單位業主自己住緊啊，兩房嘅梗廚設計。我哋首先一入嚟咧睇下個景觀先啦。嗱，呢個係一個高層單位嚟嘅，其實景觀好開揚㗎，望住我哋屋苑嘅內園泳池景，係啦，最正嘅景觀，同埋方向咧呢邊咧向南位啊，所以個秋風都會幾好嘅。好啦，入翻嚟廳呢邊啊，客飯廳分明，咁啊有埋擺飯台位嘅位置啦，咁啊比較上喺 Lofoland 嚟講少有啲，因為大部分都係啲開放廚嘅單位嚟嘅。咁我哋入去細房望望啊，嗱細房咧業主就做咗書房，四正嘅，企企理理，咁啊基本擺咗有個窗位都可以接受到啲嘢擺到方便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做翻個房間咧都冇乜問題嘅，即係可能做翻個床位呢一個位呢個到呢度位置一樣係過6尺嘅，完全冇問題。好啦，咁我哋去睇埋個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咧呢一隻咧有個露台位側邊啊，有個通風露台。咁另外咁啊主人房可以做到三邊落床都應該冇問題嘅。後邊呢個位置去做咗衣櫃。咁呢個單位特色咧就係話佢會有一個洗手間咧，佢係通門嘅，即係話咧個主人廁所咧係可以喺主人房啊，即係個主人房咧係可以喺呢度洗手間入邊進入到都得嘅，咁可以自己喺度開翻。咁啊，而家業主暫時鎖咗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洗手間都係有窗呢隻設計就係啦。咁上面就有啲抽風位，係啦。咁啊，再望埋個廚房啊。廚房梗廚式設計兩房啦，兩房梗廚就少有啲，去到兩房梗廚咧，佢會有明火嘅，明火爐頭 ，OK 嘅。再睇睇個廳位啦，四正正，同埋飯廳呢邊位置。嗱，睇完呢個單位，唔知你有冇興趣咧？兩房梗廚罕有嘅，咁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上嚟睇下。